嗱，縫合水晶就唔係話好罕有，不過佢呢件呢，就有超過即係差唔多11cm，咁佢就特別就在呢度啦。首先，咁你見到啦，呢個就係縫合線，裏邊白控嗰個就係縫合線，唔同嗰啲咩內裂啊、冰裂嗰啲唔同嘅，佢係一個控嚟嘅。我唔知點樣寫咯，如果用書面語有個控喺度，咁你見到啦，個控呢係由啲呢度將住在呢度到啲，咁呢個就個控啦。咁呢個就係縫合水晶破壞之後再重生，即係佢應該係分開過，跟住再逼埋呢。佢嘅意思係，咁佢再另外呢個特殊嘅地方呢，你見到佢好多個晶尖啦，1、2、3、4、5啦，另一邊好啦，未完喎，即係既然要影片，梗係揾嚿特別啲嘅啦。佢仲有咩特殊呢？嗰個呢邊應該係呢邊，你睇佢，你覺得咦咁多瑕疵？但係如果能夠細睇嘅話呢，佢係好多個小晶尖喺埋一齊嘅，即係呢度啊。跟住佢首先佢好似凹咗落去咁樣啦，咁佢亦都係有啲縫合嘅痕跡喺度啦。咁所以某程度上佢個咁長嘅縫合水晶呢係難得啲嘅。當然啦，你話如果佢肥肥大大一件嘅咁啊，梗係唔係太難啦。咁但係長長幼幼咁呢啲就會比較難得一啲咯。跟住你見到佢好多個一疊一疊生啦，係啦，仆上去咁樣咯，兩邊都有啲啦。好啦，即係個長度就係咁樣，亦晶瑩度亦都 OK。側身呢啲就骨蓋紋啦，所以唔係你都見到佢啲一定有平衡生長紋，唔平衡生長紋真係唔係什麼雷姆尼先有嘅，好多水晶都會有嘅。咁或者佢仲有其他特殊性嘅，即係可能呢啲晶面好特別。咁呢個我就未有細睇啊，因為我就中意佢呢個嗰個11cm 長，同埋個控好清楚咯。咁就睇下係咪你揾緊嘅縫合水晶啦。拜拜。